哇！小朋友，我哋今日嚟煮飯先。好，首先開着咗個爐先。煲緊啲水喎。好啦，咦？等我先條魚食下先。哇！睇下啲火夠唔夠猛？好啦，放條魚落去先。哇！好似好香咁喎，你哋聞唔聞到啊？好，焗一陣先。沖啲茶飲下。條魚差唔多啦，落啲胡椒粉落去先。好啦，蒸多一陣就得啦。咦？唔夠水喎，等我攞啲水先。再煲埋佢。睇下我哋仲有啲咩材料可以煮先。哇！原來又仲有好多唔同嘅材料㗎，有香腸啦，有粟米啦，仲有咧好多唔同嘅生果。今晚一定好豐富㗎啦。好啦，條魚煮好咗啦，等我哋拎起佢先。熄返個爐，啲湯都煲好啦，熄返佢。小朋友，你得閒都可以一齊嚟玩㗎喎。